日本嘅吃食店喺明治時代已經有嘅咯喎。最早嘅喫茶店係1888年開嘅卡西沙間。到咗昭和時代，開得越嚟越多啊！我好中意昭和復古 feel 嘅喫茶店㗎。咁一齊去睇下啦噃。呢間喫茶店係昭和38年開嘅。哇，好有復古 feel 喎！我哋叫杯 coffee 同 紅茶先。叫啲咩食啊？我細個嗰陣時咧，媽媽會叫ハンバーグ定食，我會叫 parfait。咁我哋都叫呢兩樣嘢食咯。中學嗰陣，我中意去喫茶店飲嘢。你中意飲啲咩㗎？クリームソーダ或者コーヒーフロート。我之前喺日本做嘢，會同啲同事去喫茶店食 lunch。啊，你叫呢個拿破里意粉同炸蝦定食，好好食喎！下次同大家講下日本嘅中秋節啦。